大家好，我係 Tammy the Physio， 歡迎大家翻嚟收睇第5集個 How 如何去預防長者跌倒嘅日常生活 tips。喺日常生活當中咧，長者同個照顧者咧需要留意多啲以下個生活習慣細節，從而去減低咧長者跌倒嘅風險啊！好，事不宜遲，第一點就係日常自理同做家務嘅時候咧，要留意以下幾點。第一點就係比較心急或者動作比較快嘅長者咧，去轉移嘅時候咧，個動作咧要放慢啲，唔好太快。例如咧，要避免鬧鐘一響起咧就即刻喺床彈起身，又或者電話一響咧就即刻企起身。咁由於長者嘅動作太快咧，可能會導致個血液一時供應唔到俾個腦部啦。咁呢個就會出現個短暫頭暈不適啦，甚至乎咧企唔穩就跌啦。咁第二點就係平衡力比較差或者條腰彎腰嘅幅度已經減少嘅，甚至乎個腰彎唔到落去着鞋嘅長者啊，可以用啲轉助工具，例如用啲長柄鞋抽啦，去協助佢哋着鞋。咁呢個可以避免長者咧去着鞋嘅時候咧向前彎腰，一時失重心就跌倒啊。第三點就係長者做家務嘅時候咧，可以用啲取物夾或者稱之為垃圾夾去協助啦。咁呢個可以避免咧去彎腰嘅時候踎低執地下嘅嘢。咁又或者係晾衫嘅時候咧，用啲可以移動嘅曬衣架，又或者曬衫嘅時候用嗰個丫叉去晾衫。咁呢個可以避免長者雙手舉高嘅時候咧失平衡就跌倒啊。第二點就係要揀啲合適長者個衫啦、褲啦同鞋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以下幾點。第一個就係要揀啲比較容易着同除嘅衫啦，例如咧手臂比較難遞高嘅長者舉唔高啦，就要留意啲膊頭闊度咧，可以令長者輕鬆穿過嗰啲衫啊。咁最好咧就係前面有得拉鏈嘅衫啦，同埋或者扣鈕嘅，因為即使長者嘅手唔夠靈活咧，佢都可以自己輕鬆咧咁拉開嘅拉鏈解開，同或者扣鈕扣上。第二點就係要揀啲合適長者嘅褲，啲褲咧唔好太長啦，去避免佢哋踩到個褲腳咁啊跌倒啊。咁第三點就係要揀啲合適尺碼嘅鞋，避免咧個鞋頭太窄，因為咧會導致長者嘅腳趾佢少咗個活動空間，咁咧個腳咧就好難用力去保持平衡啦。第四點就係揀啲鞋底要有防滑坑紋嘅，去避免着啲拖鞋出街啦，或者踩鞋踭，因為咧佢哋踩鞋踭嘅時候個鞋跟咧冇得保護啊，佢好容易甩鞋之餘咧，佢要靠咧個腳向前面嘅重心轉移嘅時候喺前面多咗，咁呢個就會容易失平衡跌倒啊。第五點就係如果個長者嘅手腳唔靈活咧，建議着啲方便鞋嘅設計嘅鞋啦，咁呢個可以代替去綁帶嘅鞋，例如咧設計上用啲魔術貼或者有拉鏈嘅鞋，咁從而可以減低佢踎低綁鞋帶嘅時候咧失平衡就跌倒嘅風險啊。好，第三點就係出街嘅時候咧要提高警惕，留意以下幾點啦。第一點就係上落樓梯或者行斜路嘅時候咧，盡量要用扶手，又或者搭扶手電梯嘅時候咧，要緊握個扶手。第二點就係行動唔方便嘅長者，盡量要用升降機啦。第三點就係避免兩手咧攞滿嘢，盡量咧騰空一隻手咧，佢方便佢失平衡嘅時候可以應變啊。第四就係行路嘅時候要提高警惕，留意個路面情況，例如啲路面凹凸不平啊，或者有灘水啊，又或者有啲路壆啦。第五點就係盡量避免喺繁忙時間，例如返工放工嘅時間咧，搭啲交通工具啊，呢個可以避免佢哋即係又冇位坐啦，要全程咧企足全程噶。咁最後一點就係其他各人嘅事項啦。第一點就係視力退化咗嘅長者咧，要定時做視力檢查啦，又或者戴啲合適嘅眼鏡啦。如果對光線比較敏感咧，出街時候咧記得戴太陽眼鏡啊。第二點就係如果雙腳冇力嘅長者，平衡力比較差或者曾經跌倒嘅長者咧，應該要揀啲合適嘅助行器，例如啲拐杖或者助行架。第三點就係獨居嘅長者咧，可以考慮安裝啲平安鐘，同埋隨身攜帶嗰個遙控啊，尤其是喺廁所沖涼嘅時候啊，因為即使你跌倒咧，都可以即時咧求救啊。第四點就係
要詢問醫生關於啲藥物引起嘅副作用啦，因為有啲可能會引起嘅頭暈，導致佢容易跌倒啊。好，我總結咗以上4個主要日常生活嘅防跌 tips， 希望幫到你哋家中嘅長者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。如果你哋覺得呢個影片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或者分享出去，因為 sharing is caring。如果想要知更多長者嘅防跌知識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Tammy the Physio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